早兩日咧315報道嘅毒雞腳咧，大家有冇睇到啊？中意食檸檬雞腳嘅朋友咧，肯定覺得天都塌啦！嗱，唔使驚吓，豪姐咧今日分享呢個檸檬雞腳嘅做法俾你，肯定咧好食過你喺網上買嗰啲㗎。有老公嘅咧，嗱嗱聲轉發俾老公，嗌佢整俾你食啦。雞腳咧就盡量買新鮮嘅吓，行多兩間檔咧就有㗎啦。實在買唔到咧，一定要買冰凍嘅咧，咁你就用凍水啊浸多佢幾個鐘，等啲雪櫃味出晒嚟咁就得㗎啦。雞腳咧，我哋就凍水落鑊。嗱，新鮮雞腳咧去腥係好容易嘅啫，落幾片薑，淋一圈米酒，再落少少嘅白醋。但係如果你係冰鮮嘅雞腳咧，咁就要將皮膜嗰幾樣嘢咧就加埋入去吓。面頭嗰啲污糟嘢咧，我哋一定要撈走佢吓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黐喺個雞腳度咧就好難洗甩噶啦。而家咧啲水就滾咗噶啦，跟住咧我哋馬上咧就轉細火，等佢咧保持淥住個狀態，再浸佢10分鐘。如果你一直咧都保持大火嘅話咧，啲皮就好容易爆噶啦。OK， 而家咧就要將啲雞腳咧就放入個冰水入邊吓，咁樣咧佢就可以快速降溫。呢個咧就係嗰個雞腳 Q 彈嘅秘訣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嚟調翻個靈魂醬料啊吓。網上常見嘅呢個檸檬雞腳嘅調料咧，對我哋廣東人嚟講咧就太辣啦。今日豪姐分享俾你咧，點樣去調啊？可以調到自己中意嘅口味。我呢度咧就斤半嘅雞腳，而家咧我哋先整翻一個紅油，等佢咧可以更加香嘅。呢度咧係20克嘅蒜片，跟住咧我哋加呢個10克嘅辣椒粉。如果你怕辣咧，你就喺網上咧去買呢個2金條辣椒粉，佢咧就淨係香佢唔辣嘅吓。再落7克嘅芝麻。跟住咧，我哋係倒少少酒落去，啱啱好咧就濕咗嗰個辣椒粉就得噶啦。如果咧你唔整濕佢啊，一陣咧過油嗰陣時咧，嗰個辣椒粉就會燶噶啦，咁就冇咁好味噶啦。嗱，燒到呢個油咧有啲微微嘅出煙啦，好香啊！我話你知啊，聞到啊呢陣味咧真係流晒口水啊！跟住落嚟咧，調味料就簡單啦，大家跟住屏幕上嘅份量嚟落就得噶啦。呢個配比咧就係廣東辣嚟嘅，對我嚟講咧就啱啱好。如果你比較中意食辣咧，咁你就將呢度200克嘅水，其中一部分換成呢個泡椒水。標準嘅商業配方咧，其實就係90克嘅水啦，110克嘅泡椒水。不過咧太辣啦，我啊頂唔順啦。你哋咧可以按自己嘅口味嚟調整啊。雞腳咧就已經浸咗10幾分鐘噶啦，我哋而家咧先剪下啲腳甲。雞腳咧我哋就一開二，咁樣咧就容易醃入味啦。好啦，而家萬事俱備，只欠紅油啦吓。撈勻佢，你睇下，其實而家咧咁樣個賣相啊都出晒嚟噶啦。但係其實咧而家仲未食得噶吓，因為仲未有入晒味嘅。我哋咧就同佢封翻個膜。跟住咧，再擺入雪櫃咧，就雪佢12個鐘，已經醃咗成晚啦。哇！你睇下啲色水幾靚啊，聞落咧酸酸辣辣咁，又好開胃喎。一睇咧已經知道好入味噶啦。咁嘅賣相咧，擺檔都冇問題啊。Q Q 彈彈，超爽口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可以食嘅廣東辣啦。我覺得咧就比出邊買嘅好食好多添。嗱，記得啦，收藏轉發啦，得閒自己整嚟食啦。